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Livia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咁呢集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隻少少特別嘅 MS 手袋啦。咁呢隻手袋其實我係舊年買到嘅，但係買完之後呢，都一直都冇用過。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嚟睇下係咩袋啦。咁打開個蓋呢，入面就有啲紙啦，之後有個塵袋啦，咁有個袋仔係裝佢個 lock 嘅，咁我都有 keep 翻條絲巾啦，同埋有個簿仔啦，同埋有個 receipt 嘅。咁就係呢個 Picotin Cargo 啦。咁因為呢個係一個鎖嚟嘅，應該咁我而家扣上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跟袋有兩條細嘅鎖匙啦。咁跟住呢，佢仲有一個鎖頭嘅。咁我而家裝上去俾大家睇下。咁然之後呢，呢個應該係穿過呢個度嘅。呢度有兩個金屬嘅圈圈嘅，咁就穿過呢兩個金屬圈圈啦，就扣上去啦。OK，咁就得啦。係咪好靚呢？呢個 Picotin Cargo 咧，佢嘅顏色咧係芝麻色啦，咁佢嗰個材質咧係帆布啦，咁但係都有少少皮嘅。咁點解我話呢個袋係有少少特別咧？咁係因為佢係限量版嚟嘅。咁我呢個袋係舊年買嘅，咁我唔清楚今年仲有冇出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而又喺鋪頭見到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快啲入手啦。咁咧其實我係本身都好中意 Picotin 嘅，因為咧 Picotin 係我喺 MS 買到嘅第一個手袋啦。咁除咗呢個 Picotin Cargo 咧，我仲有兩個全皮嘅 Picotin 啦。咁之後我會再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咁 Picotin 係2002年推出嘅，咁佢咧嘅靈感咧係來自於愛馬仕嘅一個馬術嘅起源啦。咁原來佢呢個桶狀嘅設計咧，係嚟自於嗰啲馬仔咧食飼料嗰陣時用嘅嗰個飼料袋啊。MS 其他袋咧通常都係用一啲女性嘅名去命名啦，咁但係 Picotin 就唔同啦。佢嘅直譯咧就係馬匹每日食嘅燕麥嘅一個計量嘅單位嚟嘅。咁同埋我中意呢個袋另外嘅原因咧，就係佢咧係好。即係我覺得係好方便使用咯，因為佢無論係擺嘢或者拎嘢都好方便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嗰個容量又好大喎。咁同埋佢，我覺得佢係好日常嘅，即係好多場合都可以用到咯。同埋又唔需要好特別去襯佢啊咁樣。不過唯一一樣咧，就係咧我覺得佢個開口係即係比較大少少啦。咁如果大家去一啲人多啊，或者係比較雜嘅地方咧，就小心啲咯。不過我都從來都冇任何問題嘅。咁據我所知咧 Picotin Cargo 咧就淨係有出一個 size， 咁即係呢個 size 啦，就係18啦，亦即係 PM 啦。但係咧，我知道全皮嗰隻 Picotin 咧，咁佢都有18、22同埋26嘅 size 啦。咁我覺得其實18都好夠用噶啦，因為佢個容量都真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可以裝到超多嘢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即係有好多嘢要裝咧，咁我覺得22都還可以嘅，但係我覺得26就有啲太大啦，同埋我實質都冇喺街度見到嗰個26嗰個 size。Picotin 除咗有18、22同26之外咧，佢仲有出一個 micro 嘅 size 啦，亦即係14啦。咁嗰個係有啲即係 Daisy 嘅圖案喺上面啊，我都覺得幾得意嘅。咁但係就好似都係限量嘅，咁就而家都唔知仲買唔買到咯。呢個 Picotin Cargo 咧，佢個鎖咧就係銀色噶啦。
咁咧同埋咧佢嗰個底部咧有4個釘仔啦，咁都係銀色嘅。咁咧佢係內縫嚟嘅，咁佢係喺入面製作個袋，製作完之後，然之後成個反出嚟咁樣嘅。咁呢個 Picotin Cargo 咧，佢嘅材質咧係帆布嚟嘅。咁我覺得 MS 嘅帆布都係幾厚實嘅，同埋佢個重量都算幾輕嘅。咁Picotin Cargo 咧，仲有出其他顏色啦，咁就有白色啊、深藍色同埋黑色等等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即係呢個袋款咧係芝麻色，即係 Sesame 咧係最靚嘅。咁係咯，因為我覺得因為佢帆布咧，咁如果係白色咧，我覺得如果你污糟咗都唔知點去清潔啦。成日都覺得黑色嘅袋有少少悶嘅，尤其是喺 MS 度，因為始終佢有好多顏色可以選擇啊嘛。咁 Picotin Cargo 佢出面咧都有啲袋仔嘅喎，咁呢個塊皮咧掀開咧就可以見到佢入面咧都有個好細嘅一個袋仔啦。咁咧呢度都有一個袋啦，呢度有一個袋啦，呢度都有一個袋啦。咁就一共有4個袋嘅，咁就1細3大咁樣啦。咁我就覺得都幾得意呢個設計，因為呢啲袋仔都有陣時都幾方便，可以擺喺 receipt 啊或者一啲薄薄地嘅卡片類嘅嘢咯。咁因為 Picotin 咧係 MS 比較入門級嘅袋啦，咁所以佢嘅價錢咧都唔會太貴嘅。咁我記得舊年買呢個袋嘅時候咧，佢個價錢係230英鎊咯。咁我知道佢係貴過全皮嗰啲 Picotin 嘅袋嘅。咁同埋今年咧個價錢應該係貴咗，因為MS 佢每年都會加價嘅。咁所以大家就可以上網睇下佢今年個價錢啦。咁同埋咧，我都唔知點解呢個帆布會貴過全皮咯，因為以我嘅認知啦，我係覺得皮係會貴過布咯。咁所以係咯，如果有朋友仔知道嘅話咧，就話翻俾我聽啦。咁我而家試上身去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啦。而家嚟一齊睇下佢嘅容量啦。咁多謝大家收睇我嘅影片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內容咧，就記得俾我 like 啦，同埋記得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之後就唔會 miss 咗我嘅影片啦。咁係咯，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